Hello， 大家好，今日好開心，松伶老師咧，我哋馬來西亞合作夥伴，今日佢嚟香港探我哋。Hello， 大家好，我係嚟自馬來西亞嘅松伶老師。松伶老師，我知道你最近攞咗個獎喎，分享下。係啊，我真係多謝 Body SOS 咧，俾我呢個機會咧，點樣去攞到呢個獎嘅。其實最近成立咗一間咧，就係叫做三心腦健康研究中心。咁如果冇 Body SOS 嘅佢嘅產品咧，響我個後邊嘅 support 咧，其實呢個計劃咧係冇辦法咧去進行嘅。係咩獎啊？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啊？UTM 我哋馬來西亞嘅大學啦，咁佢哋就頒發，就選咗馬來西亞20個最有影響力嘅女性啦。咁呢個獎咧就係一個表達啦。其實好多朋友都問我嘅，點解一個50年嘅香港品牌點樣可以打開馬來西亞嘅市場呢？咁同埋咧，松伶老師，我想問下，你點解會當初會揀我哋嘅產品？有乜嘢可以打動你呢？咁第一次你嚟到寶源先鋒呢度咧，梗係當然咧，我哋 CEO 咧係好親切。嗰陣時咧，我嚟到香港咧，咁啱媽咪咧就同我講，爹哋嘅心臟咧又開始唔舒服啦。咁我就發現咗呢個好好嘅寶物，可以帶翻去馬來西亞咧，幫助我自己本身嘅爹哋啦。咁我哋一向都係唔會着重一啲好花巧嘅營銷，我哋最着重咧就係成分啦、效果啦同埋安全，呢個係我哋嘅宗旨。可唔可以分享呢一啲故事俾我哋咧？哇！如果話個產品嘅故事咧，真係太多啦。咁身邊嗰啲學生啊，或者係朋友啊，佢哋嘅健康都已經就見到好明顯咁樣去進步啦。我特別認同松伶老師所講嘅嘢咯。健康唔係一個快消品，其實健康係一個我同客戶一輩子嘅信任，所以咧呢個係我40年嘅初心咯。咧喺馬來西亞同松伶老師合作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咯。其實我哋唔係淨係只賣產品，我哋係把一啲好踏實健康係帶俾更加多嘅人。松伶老師會唔會喺馬來西亞有啲咩新嘅計劃呢？希望咧將來咧馬來西亞13個州咧，全部都有我哋自己本身嘅一啲代理，同埋我哋嘅學生咧不停咁樣去分享，然之後可以幫助你更多嘅細路哥，希望佢哋可以揾翻佢哋嘅健康啦。其實我哋都好期待啊！其實唔管香港或者馬來西亞都好啦，我哋都係追求嘅放心、有效同埋安全。最後啦，松伶老師有冇可以分享同我哋用家呢？首先咧，當然係鼓勵我哋所有嘅用戶咧，繼續支持寶源先鋒啦，因為佢哋嘅產品真係好好，同埋咧已經有50年嘅經驗，不停咁樣去生產有啲唔同嘅產品咧嚟幫助我哋點樣去達到咧咁健康嘅生活。我覺得呢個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啦。冇錯，其實啲50年嘅品牌咧，唔係好簡單咁做買賣。其實我哋好想帶俾每一個人用完之後，都好想繼續用，亦都好享受個效果，亦都好容易分享俾身邊嘅朋友、親人，甚至乎家族，可以帶更加多健康嘅俾大家。今日咧真係好多謝松伶老師同我哋分享佢嘅故事啦，同分享佢嘅感受啦。咁咧嚟緊咧，我會好多香港、中國、馬來西亞嘅故事同你哋分享，記得關注我啊！真係好多謝你。